嚟到咧媽媽的味道喎。今日咧我哋咧請咗4個姊妹花嚟喎，咁佢哋咧係好犀利嘅。如果咧有新朋友咧出現喺佢哋眼前，佢哋隻眼咧就會亮 bling bling 眼嘅。佢哋咧即係對於新朋友嘅 heart 咧係嗰種嘅 passion 咧係好熱情奔放嘅。咁所以咧我哋教會啦，所有嘅醫院探訪啦，無論街頭報道啦，跟住甚至咧嚟緊係咪？啱啱過去嘅新人旅行團咧，佢哋咧呢個組合咧都咧所有人，總之佢哋出賣咧都信晒主嘅喎。咁咧交俾你哋分享下啦。我哋呢次咧個旅行團咧係，因為我唔單止，我覺得唔係一個新人旅行團，係信主旅行團，即係信主之旅。因為其實咧喺當中好多嘅我哋冇諗過咁多人喎。我哋呢次整個團裏邊咧好多個親人啦，帶住佢嘅即係未信主一半啦，或者係一啲朋友去到當中參加。但係其實差唔多，我哋100%嘅全部信主喎。其實呢一個嘅旅行團，我哋覺得係信主之旅咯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哇，我身邊呢幾位美女咧，佢哋咧喺傳福音啊，同埋咧嗰個熱誠咧，其實喺生命裏面流露，唔係話我去到之後我教信主，而係喺不經不覺地咧將嗰份嘅生命流露咧，佢哋就好想去信耶穌。所以我或者你講下啦，好啊，係啊，我覺得個喜樂嘅氛圍係好重要咯。咁今次呢一團咧，總共有34位團友啦，咁夾埋我哋同工就有38位嘅。咁當中咧好特別嘅佢哋嘅關係，係有2個嘅大家族喎，佢哋係請咗姻親啊，即係請自己嘅爸爸媽媽同埋對方嘅爸爸媽媽，咁然後亦都有一對咧就係認識咗50年嘅友誼嘅朋友，佢真係好想嚟到讓佢朋友信耶穌啊！咁我覺得大家都有一個咁樣嘅期待，我相信佢哋係祈禱咗好耐嘅。咁所以去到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我好開心啊，因為咧帶新人團咧係我第一次，我同 Yosa 都係第一次，其實我哋係初哥嚟嘅，我哋初哥嚟嘅。但係咧佢最叻就係能夠提升溫度、喜樂溫度，我就係去做執行嗰個，但係咧今次咧我自己都有夢想成真喎，我做咗歌星啊，我咧一開波，導遊咧就最擅長係咩咧？就係唱歌仔啊嘛，咁我梗係要唱啲時代曲啦，咁然後跟住咧，梗係我哋有幕後有好多團隊知道整個嘅團裏邊有啲乜嘢嘅高人啦，咁當中有一個係大敬拜嘅，竟然俾我抽中咗佢，我話你出嚟啊，我又獻咗歌啦，你都要喎，頭先我唱歌嘅時候你喺度打燈，而家輪到你啦，做下呢個明星啊嘛，咁樣樣。點知佢出嚟，佢話我要獻一首歌俾媽媽。係啊，咁啊好感動啊！哇！即係由咧好多，哇好溫暖啊，成架車。咁然後跟住佢話，因為佢仲講咗啲好感恩多謝媽媽嘅説話啦。然後話仲要，我媽媽今日正日生日。哇！咁我覺得神幫助我哋有個 bonus 啊。咁我話咁好啦，咁就交俾你啦。而家成個台，咁佢就唱咗一首歌獻俾佢媽媽嘅。哇！溫暖到咧係非常之提升到應該係100度啊！而家冇錯。係啊，好開心，係非常有意義。係啊，所以覺得好開心咯，因為有唔同嘅孩子啦，同埋父母啦。咁我最有印象嘅係有對女婿啊，係咪啊？即係兩公婆就帶住係就姻親咁樣。咁其實阿女咧已經講就係媽媽同埋爸爸嚟觀摩嘅啫，咁同埋都係有其他自己嘅信仰。咁所以我哋知道嘅時候，我自己就會覺得唔緊要㗎，咁咪玩咯，我哋就一齊嚟玩咯咁樣。咁適逢真係有人正日生日喎，所以嗰晚咧我哋就感恩啦，又預備蛋糕啦，敏師母就預備咗一紮花啦，咁我哋就同佢哋慶祝，咁個個都好開心。咁我覺得最開心係我哋就話啦，其實咧我哋係信耶穌嘅，咁我哋咧都好想送禮物俾你哋可唔可以咧俾我哋為你哋祝福下咁樣？咁未信主嘅人就覺得好受落啊，好啦，你祝福我啦咁樣。自然係啦，即係唔係好旅行團啊話好 push 你啊，咁我哋又唔會逼人買嘢嘅，咁我哋都唔想去逼人哋信主，但係我想佢哋知道就係信耶穌就係一個生活嘅態度，即係唔需要好 hard sell。咁我覺得好好就係我就去接觸
呢對姻親，咁同埋佢嘅女婿同埋女，咁喺當中嘅時候我就覺得好感恩，我哋喺生命樹嘅教會，同埋有陣時牧師師母成日都教我哋啊嘛，咁我就話好唔好咧？我哋一齊咁樣坐喺度，咁不如咁樣啦，由阿女咧去尊榮下父母先咁樣啦，我哋教會就係咁噶啦咁樣，咁佢哋兩個就坐喺度啦，阿女坐喺中間，咁阿女就去尊榮呢對父母啦，咁我又教下佢啊，我哋就跟住咧我就再問啦，爸爸媽媽好唔好咧？你都祝福下你個女啊，即係權柄好重要嘅，難得一場嚟到咁樣，咁佢哋就祝福佢哋，咁祝福佢嘅時候，佢就阿媽就突然間講啦。其實我不嬲當係寶貝㗎啦，咁樣我話好啦，就係寶貝，咁可唔可以而家就輪到我咧為你哋祝福啊咁樣？跟住佢哋兩個就肯咯。當佢肯嘅時候，佢哋閉上眼睛，我就話耶穌好愛呢個家庭，你哋願唔願意將耶穌接喺心裏面？跟住佢哋兩個話願意喎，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好 amazing。跟住阿女就係咁喊，係咁喊，咁見到佢哋相擁，我覺得好滿足啊嗰種感覺，所以覺得好感恩咯。咁喺呢個過程嘅裏邊咧，我覺得係個愛咯，係我哋行政好多行政啊嘛，即係開團之前咧，我哋會打每一通嘅電話俾呢啲嘅報名者啦，我哋弟兄姊妹啦，去了解佢所邀請嘅親友佢哋嘅信仰嘅情況嘅。咁咧去了解嘅過程當中，我都即係好深嘅去明白到佢嗰份咧，好想佢爸爸媽媽即係信主嘅心啦，同埋咧佢哋係祈禱咗好多年，堅持終於咧佢願意去一齊去啦。咁樣所以咧。即係彼此之間就有個好嘅連結，私下咧就會擺上自己嘅去禱告啦。當呢個旅行團整個2日好短嘅時間嘅裏邊，成個愛咧就係裏邊流通啦。我覺得係一種咧神嘅好濃嘅愛喺當中，以至咧嗰啲家人未信主嘅家人咧，我哋知道咧佢哋係好難信主嘅，因為咧有一個咧一對夫婦咧86歲啦嘛，咁咧佢咧係疫情期間咧好難出門口嘅，但係咧今次咧佢邀請佢到佢去參加我呢個旅行團，後尾我哋先知道原來咧佢嘅老公咧係93歲㗎，佢攞咗拐杖啦。咁我都覺得真係好感動啊！成個過程當中，點樣讓佢哋開口去信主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嘅服侍同埋咧佢哋家人所擺上嘅嗰份嘅禱告啊，喺當中咧神就係成了呢個美事咯。我覺得成個過程咧，當第一晚嘅時候，我都同敏敏師母講：敏敏師母，我哋今晚可以收過啦。我個叫要殺上啦，跟住真係事情就咁樣美事就完成啦。見到你哋個過程就回答，係啊，好順利，好順利，好順利。因為我之前嚟到參加過旅行，跟住連野牧師啦，其實咧我覺得今次咧係特別㗎。即係嗰個氣氛啊，嗰份嘅感動咧，我覺得好自然嘅事情去流露。即係真係全部都信主之後咧，我甚至咧拖住嗰個93歲同埋86歲嘅你個老人家嘅手咁樣同佢講，佢去傾。即係我覺得嗰份嘅愛就係當中，佢嘅女咧就係側邊好感動。當佢哋開口信咗主之後咧，佢哋捉住我話：多謝你。多謝我，多謝我啊！我真係覺得，哇！神啊，你真係好好啊，好好啊！所以成個過程真係即係充滿咗嗰份嘅係啊係啊歡樂同埋嘅氛圍。係啊，咁咧今次嘅旅行團咧，其實有4歲至93歲嘅人咧參加，所以咧其實呢個距離真係好大啊！甚至咧喺嗰個前期嗰個行政咧，啲人都會問，即係好多嘅代禱嘅事項啦，無論豐盛247啦，或者係豐盛嘅崇拜咧，都繼續係為呢樣嘢禱告。咁我睇到咧，無論係前方嘅同工啦，甚至我哋後方嘅即係弟兄姊妹咧，都睇到嗰啲嘅禱告咧，都好用心啊！特別咧係咧，我感覺到咧係我哋咧其實咧嗰個嘅團咧，其實15個人係未信，但係點解 outcome 出嚟係18咧？係因為咧我哋嘅餓狼團隊咧，我哋一班餓狼團隊咧，其實咧係無論係帶導遊啦，甚至係經理啦，係身邊路過嘅人咧，都會帶佢哋傳福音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喺內地裏邊，即係咧有成最尾係有18個人出現嘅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好感恩啦。咁所以係非常之好啊！係啊，感謝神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整個團隊裏邊咧，唔單止係佢哋喺旅行團嗰個彼此嘅配搭啦。咁其實頭先講到喺禱告啦、豐盛啊，喺我哋無論我哋哈崇啊，我哋所有我哋嘅崇拜咧，我哋都會將呢啲代禱事項去擺出嚟。咁我覺得神嘅工作咧，藉著禱告，藉著即係每一個人嘅參與咧，真係福音就係廣傳啦。
咁我覺得好感動嘅，每一次翻嚟咧，佢哋好似即係個個 high five，跟住即係嗰個感覺咧係一個團隊，唔係一個即係淨係去玩，係好開心睇到人信主，最主要就係嗰樣喜樂咧係勝過一切嘅。感覺到佢哋嘅喜樂啊！係啊，滿足啊。聽完你哋講咧，我嘅心都好興奮啊！因為咧，弟兄姊妹，我哋成日都覺得咧，哇，傳福音好似好難啊，又或者咧，好多弟兄姊妹已經祈禱咗好多年啦，究竟我嘅屋企人幾時信主？但係咧，我覺得喺佢哋分享裏邊，我見到其實咧，生命樹下嘅氛圍，嗰份嘅愛，嗰份嘅歡樂，其實係會吸引人嘅。根本上咧，唔係你要你信耶穌，你信耶穌，你信耶穌，而係咧，當我哋有呢一個氛圍喺呢個旅行團裏邊，人咧就自自然然會想靠近，會想你為佢祈禱，甚至信完主之後捉住你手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！所以我覺得咧，我哋真係為咗喺生命樹下咧有呢個團隊啦，甚至整個氛圍，一個家嘅氛圍。愛嘅氛圍、歡樂嘅氛圍咧，好感恩。我相信咧，神咧會將我哋每一個人未信主嘅屋企人都會吸引咧嚟到生命樹下，一齊每一代都去到相信耶穌，同埋一齊喺度好開心咁樣去到跟隨神嘅。所以下一次咧，如果有呢個旅行團又好啦、餐會又好啦，仲有佢哋好多唔同創意嘅報導嘅方式咧，我哋都要一齊帶新朋友咧去到參加，耶！